啲啊，哦，係，好嘢 ，good try， 可以埋啦，一嚟就開始啦。前啲啊，前田，一開波就嚟啦，係啊，係啦，係啦，埋，前軒。好嘢，斷下腰，拍氣。佢係攞到波向。上嚟啊！喂，你軒，眼鏡，跟住阿軒。好嘢，出現。喂，你企邊度㗎？你企住先啦，咁。出現後面。好嘢！俾望遠，望遠，望遠！哦，繼續，去埋子軒，去埋，好嘢！田田啊，早啲望啊，知唔知啊？前頭個距離唔得近嘅，係啦，佢一掉落個位度，你可以包到馬號，係嘛？柏謙啊，埋嚟啊，柏謙埋嚟啊 ！OK 啊，再前進，係啦。真啊，田田即刻，係啦，田田，快，追埋一個，追埋，一路追。Good， 去 ，yes。呢下咧，佢得一個選擇，呢下就冇可能俾佢轉咗身。呢條係呢條。阿希有冇到啊？哇！Jacob, why can't you take it? Chris! I told you! Good Tiger! 望到中間，快啲望到中間。柏謙啊，柏謙嗰時係顧住我波嘛，係嘛？我啊，邊個㗎嗰個？後面 keep， 後面 keep， 係啦，現位之後，買去啦，準備。
你睇到佢準備。因為頭先嗰個左腳係全部揾唔到。始終係即係佢動即係佢點講咧？繼續包翻去拍戲，包翻去。睇下就會贏佢先。呢隻波你有冇贏打死我！幾百嘅，幾百嘅。多少少咩嘅？我哋會贏佢哋。係，除咗碌卡傳咗出嚟，除咗碌卡頭梯傳出嚟，你交。唔好入嚟住，唔好入嚟機票。唔交，得佢踢緊嗰個時候，你點知佢點樣啊？係12歲以下嘅唔交，都係應該。至於佢喺比賽當中有時會頂到啊，或者咩咧嗰啲我唔知道。I'm goalie. 前啲啊嘛，豪豪，你同冇包差乜分別啫，係嘛？係嘛？你講係佢哋，點解啲？其實一個習慣，即係踢波係一個習慣。其實咧，你基本上咧，我哋講踢波咧，你有一個譬如最少兩個係你甚至俾後面俾公平。佢走嘅位置，基本上咧，你走攞波或者想傳波嘅時候咧，佢哋基本上係知道自己走嘅位置。如果係選手進攻嘅時候咧，如果你球費上咧，可能你做一個升嚟根本上你一攞波你就會即係你有咗腳第一時間咁但係咧，如果時間你開波，頭先換人。天生啊！我上嚟開。我哋就係雖然係你嗌咩啊？等陣佢出嚟先啊！入去啊！出嚟先入去。揸過啊喂！阿謙，我上嚟開，阿康後柱啊，見唔見得？後柱走入去。OK。我哋叫做比賽或者練習都好啦。無論你打咩位置，你固定咗嗰個位置之後咧，基本上幾乎我去。後柱走入去阿康，後邊。無論你前係好多時咧，你一睇到啦，呢個交喺後邊佢就會打腳手。你喺電視即係嗰啲比賽咧，佢經常係咁所以咧你如果你踢咩位置，阿希，即刻啦，即刻做嘢。係，我 Sir 喺佢前面，我 Sir 喺柏希前面，喺柏希前邊，仲有一個㗎。係，林俊後啊，係啊，嗰頭眼姐，係啊 ，good，繼續啊。喺咩嘢位置？好嘅，科啊。因為佢嗰個防守球員咧，佢就會一係一隻字，開埋，四個啊咁你就要即係前講咧，林俊，阿希後邊啊，林俊你睇下後邊啊，我哋咧就車先走啊，再嚟啊，你先至可以。阿康唔使後啦，呢下啦，林俊。
我上落少少，我上落少少，係啦，係啦，條橋要係啦，係啦，佢俾㗎，佢俾㗎。因為點解咧？因為有啲波係嘛，你上咗去，你又要交翻後邊，後邊又要交翻俾你㗎。冇錯啦，你要製造空間，即係你要製造空間，製造所謂阿希快嘢，快嘢！咁變咗咧，即係話你自己位置你就要知道自己落波，林俊，兩個前面啊嘛，企去埋啊，係啊。有好多嘢都係要譬如話你擅長嘅繼續，誒，揾出走落去，我要知道你要擅長，咁你要最少好嘢，俾下，係。阿康先，係啦，條橋接中間 ，good， 阿倫，佢俾就埋，係，你講，你知而家點樣嚟嘅？唔係，走去啦，追埋啊，走去，嗌到，快，幾秒？Yeah. Everyone. 跑啦，快跑啦！攞位，攞埋位，係啫。繼續啊，柏倫，係啦，阿希壓得住，阿希壓咧喺佢前面，係啦。如果唔係咧，橋點樣攞到波啊？橋點樣攞到波？所以點解話足球係最多變化？再嚟啊！係㗎，呢啲你做教練你都係㗎啦。但係有時啲你唔知好嘢 ，good。所以你要你整得追你仲要繼續啊！因為有啲中意你佢咯。條橋先收嚟啊！係咪你抽未抽到佢啊？嗱，打爆佢啦！sorry 啊！上個禮拜又係我哋啊，喂，阿希啊，阿希，唔好我哋係啦，如果你唔好埋佢啦，俾你埋咧時間，係嘛？柯 Sir 有冇身後贏啊？等佢，教練先跟住即刻新人啦，跟住咧，如果有需要自己處理到，你哋如果有需要，我咪叫你即刻揾人教啊！喂，都想過嚟。Well, I tried it. Shoot! 又一場啦。